哇，好香好甜，雞嘅味道同埋藥材嘅味道混喺一體，唔使等幾個鐘頭。教你喺屋企整莫氏雞煲。啊，和哥，我想去嗰個莫氏雞煲嗰度食喎。而家莫氏雞煲咧好紅嘅，3個鐘頭到8個鐘頭等位喎。我教你喺屋企點樣整，佢主要就係藥食同源啊！佢迎合咗我哋廣東人3月天濕氣重，佢主要就去濕。靈魂就雞啦，就要自然嘅雞，叫做散養雞嘅黃金週期係150天前後係最好嘅。五子無桃啦，土茯苓、雲苓、陳皮、紅棗、白豆、幾片薑，材料表喺度啦，快啲截圖啦！嗱，啲藥材咧，我哋要洗過佢，洗過之後咧，用養生煲煲佢半個鐘頭到45分鐘，煲到佢出味有顏色，好簡單嘅，一齊洗啦嚇！嗱，土茯苓咧可以用鮮嘅，一隻雞係4到6人用嘅，咁我哋呢度咧就係50克。紅棗咧，我哋咧要去核，如果唔去核咧，上火。輕輕泡泡佢，泡耐啲都唔緊要嘅嚇，容易出味啲。嗱，我哋洗咗之後嗱，呢個黃豆咧，如果大家怕佢寒嘅咧，可以用啲炒過嘅白扁豆。咁啊喺屋企煲湯咧，建議大家都係用純正水啦。嗱，好啦，嗱我哋而家攞去煲佢，最好就45分鐘。斬雞，嗱我哋買雞咧，千祈唔好買肥雞嚇。雞咧，我哋破開咗之後咧，我哋要將呢啲多餘嘅嘢搣晒出嚟，筋膜呢啲唔要噶啦嚇。斬雞嘅時候平衡啲咯，唔好太細，平衡啲，平均啲。斬雞咧1下過，如果2下過咧都唔夠利咧，佢有碎骨嗱，骨未碎噶。如果唔係咧烤碎咗咧，佢又有碎骨啦，咬落去啊。嗱啲油咪片咗出嚟就冇要咯。嗱，好似啲肉咁嗱，我哋將佢輕輕拉佢，雞球咁到佢啦。嗱呢個家庭版唔使砌噶啦，建議咧大家都撈佢嗱，少少鹽。有少少味底等嘅嗱，幾粒咁多個糖，我哋撈咗佢，撈勻咗佢，先落生粉，等佢滑啲咯。但又唔好多喎，多咧佢就好似係起漿喎嗱。等嗰啲粉勻勻晒之後啦，最後我哋就俾少少生油落去嗱，有個封佢嗱。通常呢個湯咧，我哋就唔俾味底嘅。雞咧可以點薑蓉啦、辣椒豉油啦、沙薑豉油咧，就因人而定，即係好似打火鍋咁啫嘛。嗱，45分鐘，你睇食渣，你睇靚到。哦，你睇下，我哋係只係落少少嘅鹽落去啫。嗱，滾啦，嗱睇下嗱嚇，我哋落啦嗱，落雞，落咗雞咧，一滾佢就食得噶啦。呢啲浸雞嚇，唔係煮雞啊！大家要知道嚇，唔好俾佢大滾啊！而家好多人講都話一茶一湯一膳，我哋呢啲做法咧係廣東嘅藥膳雞煲嚟嘅，藥食同源啊嘛。嗱，啲泡咧就唔好要啦嗱，我哋咧。要生到個慢慢啊，滾起咗啦，生到個慢慢，我哋浸佢7分鐘至10分鐘，靚到飛起，10分鐘到啦，關火。好香好甜，雞嘅味道同埋藥材嘅味道混喺一體，好順。你學識咗未啊？而家即刻做。整煲俾屋企人食啦！